隨住佢表現就日趨成熟，喺飛馬咧亦都得到係教練嘅信任㗎啦。好啦，呢下頭槌，如果講做反擊咧，香港代表隊啲球員有一定嘅能力因為都有一定數字嘅快馬啦。咁羅廣威黎諾賢啦都快嘅，方伯倫都快嘅。呢球波方伯倫其實避過咗葉楚貴嘅。方伯倫嗰球波咧係好有信心嘅情況之下，你話如果真係驚咧淆底嗰啲咧一嘅總之係成對方逼緊埋嚟踢咗就算㗎。希望佢哋真係可以堅持到呢份信心，繼續呢場比賽裏邊咧有好嘅表現啦。又係方伯倫啦！以前大家覺得佢子彈咁砰砰聲，左邊係佢玩晒。咁但係隨住即係近排喺度踢波咧，用個波嗰個係思路咧都清晰咗好多，即係聰明啲啦。省隊都係重新係組織個攻勢啦。中距戰，但可惜呢球波俾甩咗好嘢呢球波方伯倫搶得靚，亦都推埋中間，唔係好求其清咗就算。但俾翻埋嚟壓力就比較大㗎，左仰右仰，結果仍然都係要俾翻張志勇。鄭展龍雖然個波攞唔定，但係撞翻落嘢有隊友幫到手啊！落話咧港隊受壓，但係一冚翻過嚟咧，暫時真係曾 Sir 你冇講錯啊！咁港隊班球員咧暫時打咗推一推嘅，不過冇吹罰。咁再由個中距戰咧踢上嚟。不過今日睇翻港隊嗰啲由後場踢去前場嘅波都係麻麻字。好啦，徐雲傑快傳俾上嚟方伯倫，再側前，但係羅廣威走個位咧，亦都同時間見到對方嘅林吉源咧已經係睇到條路㗎啦。就係佢都好快掟咗入嚟啦，方伯倫硬闖啦呢下，想話夾硬爆落去，但係對方一個前後夾擊咧，趁機轉翻過嚟俾方伯倫。一嚟今日方伯倫啦真係啦夠晒勤力㗎，一有空位咧呢個即係左翼位左閘嘅球員咧已經第一時間俾翻係方伯倫。呢邊左揾右揾都係同埋個節奏咧，可能同本土嘅聯賽會有少少唔同。呢個正正係一啲經驗嚟㗎。徐雲傑教翻個長波過嚟，咁就高空波咧應該就冇乜優勢㗎啦。胡俊明再頂前，羅廣威再留翻入中間，鬥亞鄭展龍。咁呢個球員佢嗰個能力係唔錯嘅，腳底功夫亦都好，有啲猶豫當時個波有啲黐腳咧，亦都係廣東隊一個反擊機會啦。但係呢個波由於第一下上唔到腳啦，變咗有時間俾港隊嘅球員翻轉頭咧，做翻啲補位嘅工作。好彩夠快翻嚟方伯倫又留翻個波，胡俊明中距展後上，再自己爆落去。最後咧界外呢個角球都賺唔到因為個波彈中翻咧，就葉楚貴自己出界。先讚方伯倫呢下就冇咧受到葉楚貴嗰個假動作影響，仍然遮到條線嘅。跟住當佢一出腳嘅時候，亦都係搏到咧佢嘅傳中球之餘咧，哇！即係解圍個就食得好實正，正就撞翻落葉楚貴咧個隻手嗰度添，由隻身由個手，啲搞到咧定虧咗好多啦，叫做。同埋今次女子隊又有頗多嘅新兵新血係加入咗嘅，因為幾個老大姐唔喺度啊嘛。咁張偉琪去咗澳洲啦，咁陳穎咧都係縮翻後啲，等廣東隊嚟喎。可能有少少係唔同嘅部署都唔定，咁只係開賽嘅早段啫。哇！呢個後爭鋤得好靚啊，鄭展龍。咁今個嘅比賽咧可以換6個人嘅。方伯倫交翻個直線，亦都偏離唔係話太遠嘅啫。睇邊個快？陳志超俾到前邊，呢度一轉身，好彩巴得夠快，裝住嚟。係香港代表隊仍然相當積極去搶後生仔，亦都係93年出世其實佢同方伯倫都係叫做同期。好俾翻方伯倫撩高咗，俾翻袁振聲。哎呀，呢下踢中腳，點定個勝局啦！時間對喺次回合咧，最終能夠重奪呢個省港杯嘅機會就大好多啦。咁相信呢班後生仔我哋唔係話一定定不一定。但係如果經過呢場嘅省港杯咧，我相信就喺我嘅角度值得係支持俾多啲。中應該打呢個防中嘅位置方伯倫上一場嚟講，楊超星個威力係幾大。阿聰截到，後邊仲有個方伯倫轉翻過嚟右手邊。好，梁冠聰、陸志豪猜翻後，方伯倫好嘢，林吉源。對翻啲位就保持翻啦，有咁嘅能力有。袁劍鋒袁劍鋒俾嗰個尺寸唔錯呢個。咁所以黎耀聰
算係而家陣中咧經驗比較豐富啲嘅球員嚟㗎。中距展，好嘢！方柏倫就拍甩咗，自己爆上去啦。佢有咁嘅能力㗎，食住個身位，仍然食住個身位，應該會角球啦。等後上啊，再俾個直線，好嘢！方柏倫就拍甩咗。而家七路仔嘅曾超入啲捉到都好啊嘛嚇。好，呢邊廣東隊有利啦，但係方柏倫啊截到，簡簡單單都唔使組織啊。羅銘批後咗，呢度梁冠聰上嚟，盧林再扯入嚟，袁浩將佢打手錘咧係撻咗啊！咁但係撻咗都好在打到啊，打唔到漏嘅話，球員會了解更多啊！轉到身，但係射唔到，再俾喺後邊，好彩咧！喺戰術上面咧，對於郭家樂教練咧都係一個挑戰，我覺得對㗎啦。後上嘅盧林，再將嗰個波，袁浩俊嘅世界係咪打到？但係就麻麻地。哎呀，譚樂國解圍點會踢入中間嘅？跟住呢度方柏倫又頂翻出嚟，但係頂咗俾盧林。余劍鋒。你嗰場直播，中立裁判好唔好咧？呢個哇靚㗎，盧林呢個傳中波嚇。咁啦，咁啊由下半場或者去到加時嘅上半場到呢個階段咧，廣東隊係有3番4次可以即係入波嘅機會。不過真係要讚港隊球員，真係前仆後繼，但係要付出啲代價啦。睇嚟方柏倫呢下咧就中咗一嘢。盧林犯規，嗱方柏倫偷咗個波，盧林埋嘅時候咧。就係掉低咗啊方柏倫嚇，我哋有少少拗柴都唔定，好在人數夠嚇。呢阿劉同埋陳志超結果就猶豫之間咧，俾個香港隊嘅球員咧可以係踩到位。方柏倫仲好氣好力喎嘅盧林，呢個第一時間俾個直線，陳志超，方柏倫啊心口照啊，俾你省角球。好嘢啊！呢下方柏倫相信踢完呢2場省港杯首次回合咧，球員個體能咗。好啦，陳志超想話夾硬比，但方柏倫真係好嘢。咁啊，其實方柏倫咧，即係喺我眼中都算係港隊其中一個咧表現得叫做4平8穩，都要自己走。超智呢個波批到，楊超星扯出嚟亦都靚㗎。哎呀，好彩又係方柏倫，啱啱啊截咗阿肖智嗰個係股。肖智諗住擘開口食㗎啦，點知仲有個方柏倫，識英雄重英雄。呢度頭槌解圍，卓耀哥，好嘢啊！佢都知道大腳踢都冇用啦，因為剩翻自己係最前㗎啦嘛，一於自己爆。但呢個波推大咗，再等等先至推好啦。林吉源都唔敢飆㗎啦。